彩虹。上次我都話啦，我去開會，咁我一路以嚟講緊 Dr. Valen 嘅 studies 啦，咁其實就係佢介紹呢本書俾我睇係嘅。咁跟住到我今次再睇翻啦，終於係一個大人嘅身份去睇呢本書，我發覺唔單止裏邊有好多好警世嘅預言啦，更加令到我好 surprise 嘅就係以一個醫生嘅身份，其實我發覺呢本書裏邊都有好多喺醫學上邊嘅理據啊，或者一啲科學上邊嘅常識係可以喺呢一本書裏邊學得到咯。係，即係我自己睇嘅時候，我就覺得佢係一本比較係啟發性啊，或者係哲理性嘅書喎。但係居然係有科學嗰方面嘅一啲嘅理據添嘅。係啊，咁其實咧，呢本書裏邊其中一句最出名嘅句子咧，就係話要用我哋嘅心靈，一個人先可以睇得好清楚。真正嘅嘢唔係用隻眼去睇得到嘅。係。咁其實對於我嚟講，最初我睇到呢句嘢嘅，我會覺得呢啲咁嘅常識，3歲細路仔都識㗎啦。即係睇咗咁多年，我會覺得我哋都知道好多嘢，睇嘅未必係真。但係到我真係諗翻下，其實從呢個神經科啊，呢個neuroscience 嚟講嘅，其實呢一句嘢係好有哲理嘅。點解我會咁講呢？我喺呢個節目裏邊成日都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如果大家聽緊我哋講嘢嘅喺文字方面，我哋係用緊我哋嘅左腦去理解一啲嘢。而當我哋聽到啲音樂，所以我好中意喺呢個節目裏邊播歌嘅，其實就係刺激緊我哋嘅右腦噶嘛。咁其實呢啲只不過係一啲好表面上邊嘅意識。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即係好似我哋睇完份報紙咁樣，我哋讀完一啲嘢，我哋係會明白咯。咁但係其實有樣嘢我自己都冇諗到嘅，就係話喺呢個神經科學嚟講呢，其實我哋睇嘅嘢係好簡單，去到我哋嘅後腦係好似我哋而家打字咁樣啦，即係打咗啲字入去咁樣，其實係冇任何嘅 meaning，冇任何嘅解釋噶嘛。係因為只係一啲嘅影像係嘛？係咯，即係好似一啲投影咁樣嘅啫嘛。咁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就係話，其實當我哋聽到一把聲音，我哋會就諗到究竟呢個人係咩樣啊？係啲咩感覺啊？即係我其實都好知道，我身邊有唔少人都問我，欣圖係咩樣㗎？聽到佢成日好中意笑，佢係咪成日好中意笑咁樣嘅？咁嗰刻其實我哋用咗嘅就係我哋嘅 limbic system，即係我哋嘅情感中心咯。其實我哋個腦好特別嘅，即係唔係淨係話我哋左腦去理解文字，右腦去理解一啲音樂或者圖畫，而係透過呢啲文字圖畫會刺激到我哋嘅情緒中心，我哋嘅 limbic system，而令到我哋去為呢啲文字加上一種感情，加上一種情感咯。咁呢個就係好似即係好似你正話講《小王子》入邊講到嗰一點，就係話，即係有時我哋睇見嘅嘢呢，係一啲外表上嘅物質上嘅嘢，咁反而唔係咁有價值喎，反而重要嘅或者有價值嘅嘢係我哋睇唔到，即係嗰個從心入邊去領受嗰個係更為重要。咁你意思呢個就係用到我哋腦入邊嗰個感情嘅中心啦，係咪？係啊，即係你啱啱講嘅就係一啲哲理學家好中意講嘅就係話，同埋一啲宗教學家講嘅就係我哋要睇嘅嘢唔單止要睇外表，仲要睇內心，係啊，仲要去感受。咁其實即係自己作為一個醫生嘅，好多陣時都會覺得，表面證供好似呢一個人唔係癲嘅，但係somehow我望住佢又會覺得，點解呢個人有些少怪嘅咧？咁所以我哋有陣時會鎖佢入醫院啦，或者好似一啲法官咁樣，佢哋會表面上覺得呈堂證供係唔足以去判呢個人有罪，但係佢亦都會覺得呢個人可能係有犯罪嘅傾向咁樣，係我哋所謂嘅第六感啦。但係其實喺我哋嘅現今嘅科學嚟講，我哋都可以真係用科學去解釋嘅，就係因為我哋有呢個 limbic system 呢個情感中心，所以令到我哋有呢種所謂嘅第六感。而即係對我嚟講嘅就係估唔到睇住一本小王子嘅，我今次終於唔係淨係單單地睇嗰啲文字，而我都真係用到我嘅情感中心去聯想到我自己平時喺醫學裏面學到嘅呢個所謂嘅情感中心咯。其實但係呢個情感中心咧，會唔會係好多時係我哋因為成長啲啊嘅時候，佢又豐富好多嘅咧？即係因為你如果一個小朋友睇呢本書嘅時候，你點樣用你個情感中心都理解唔到咁多嘢噶嘛？
咁其實我諗我哋嘅情感中心咧，係每一次經歷一啲嘢嘅，就會經一事長一智，所以我覺得我哋中國人嘅句子裏邊其實蘊藏咗好多科學咯。所以有陣時我而家問翻自己嘅，其實真係㗎，睇翻我哋嘅歷史，睇翻我哋嘅文學，其實當中我哋會學到好多唔同嘅現今科學發現嘅嘢，好多。我自己以前讀醫學院嗰陣時，以為哇一啲好新奇嘅發現啊，即係好似左腦就控制文字，右腦就控制呢個音樂，而家仲要加埋呢個情感中心，去將我哋左腦右腦一齊活用。咁其實喺我哋嘅中國文字裏邊，喺唔同嘅文學，西方文學啊，法國嘅文學。甚至小王子裏邊都會令到我哋發現有咁多科學上面嘅證實咯。其實我覺得你咁樣解釋嘅時候，我哋更加要多啲用呢個情感中心，因為好多時呢，我自己發覺即係特別一啲係比較好理性嘅人呢，就真係好多用個左腦嚟去分析啊，去睇一啲嘅資訊啊，就變成一個 data。咁但係就冇用咗情感中心呢啲 data， 或者係我見到個女仔咁佢嗰啲嘅 data 對我有啲咩反應呢？或者對我有啲咩意義呢？就冇咗㗎喎。係啊，其實我諗下咧，第一次當我同你講話 Dr. Valen 叫我睇呢本小王子嗰陣時，其實欣圖你都有好多情感去帶嚟呢本書。你不斷同我講話，哎呀，我唔見咗我本書啊，同埋你話你借咗俾你身邊嘅朋友，咁我都呼籲下，邊個借咗欣圖本小王子嘅，記住就要還翻俾佢啦。係啊，因為我覺得呢一本書係我有佢嗰本中文咧同埋英文咧，我覺得係好好㗎，即係佢尤其是佢係好薄薄嘅一本書咁，然後入邊，但係佢每一個嘅對話咧，即係每一啲嘅文字咧，都係好有意思咯，同埋好啟發性咯。係啊，咁其實咧呢本書同埋你欣圖對呢本書嘅感覺咧，又帶出咗另外一點喺科學裏邊嘅一個理論咯。咁其實喺小王子裏邊都不斷提緊呢個理論嘅，咁其實就係一個心理學上邊好出名嘅，咁英文就叫做 transitional object。咁其實中文咧，佢喺網上面我揾到咧就譯做呢個過渡性客體或者過渡物啦。咁係咩意思咧？其實對大家嚟講係好耳熟能詳嘅。大家不妨諗下，如果有細蚊仔嘅，你會發覺佢哋好多陣時中意抱住啲 teddy bears 啊，抱住一條毛巾啊，係啊，就摸住其中一個角嘅啫。係啊，咁其實呢樣嘢咧就係所謂嘅 transitional object，即係呢個過渡性客體或者過渡物啦。咁其實咧，對於細蚊仔嚟講嘅就係好似有一樣嘢去俾佢哋感覺到喺身邊好溫暖咁樣，令到佢哋諗起佢哋嘅爹哋或者佢哋嘅媽咪。咁喺呢個心理學呢個科學嘅理論嚟講咧，就係因為有呢一啲所謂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啲過渡性嘅物體，而令到我哋可以聯想到一啲人或者一啲事。咁其實到好似啱啱講翻嘅就係我哋人類係有呢個情感中心，呢個 limbic system。咁其實睇翻下唔同嘅動物，其實佢哋都有呢個 limbic system 嘅喎，呢個感情中心嘅喎。係，解釋下。咁點解我會咁講咧？即係用翻我屋企隻貓啦。其實我發覺我隻貓咧就好得意嘅，平時佢見到我咧，中意嗰陣時就睬下我，唔中意嗰陣時就理我去死咁樣啦。咁但係咧有一條毛巾咧。佢係由細到大都跟住佢嘅，咁當然啦，喺熱天嗰陣時咧，佢就唔會掂嗰條毛巾嘅，因為實在太熱啦。咁但係到冬天啊、秋天咧，我哋就會成日喺屋企度見到佢同條毛巾度點嚟點去，攬住佢咁樣唔喐㗎。咁其實我諗對於隻貓嘅呢條都係佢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咯。咁即係好似細佬哥揸住嗰個嘅毛巾就係個 safety blanket 咧，即係俾佢有呢個安全感、舒服嘅感覺喎。係啊，咁呢個理論咧，其實就係Dr. Winnicott 提出嚟嘅。佢就係話一啲細蚊仔啊，或者一啲 BB 啊，佢哋會對一啲好有親和價值嘅物品，例如好似啱啱我哋講話毛巾啊、teddy bear 咁樣啊。咁尤其是當佢哋瞓覺嗰陣時咧，佢哋就會好想攬住佢哋噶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會發覺嘅，係慢慢，我哋會發覺啲細路仔越嚟越少需要呢啲毛巾或者 teddy bear 嘅。或者會唔會係轉型咗第二啲嘢咧？咁其實喺呢個科學理論嚟講咧，就係當我哋年紀越嚟越大嗰陣時，就好似啱啱欣圖你講到啦，就係我哋呢個情感中心呢個 limbic system 越嚟越豐富。
當佢越嚟越豐富嗰陣時，其實我哋就可以將呢一件外表嘅物品，即係好似一條毛巾啊、teddy bear 啊，我哋將佢寄為喺心底裏邊。咁其實就係將我哋嘅 limbic system 呢個情感中心好好嘅發揮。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呢，我覺得 transitional object 呢有一個更加好嘅譯名呢，或者係應該係紀念品咯。點解我會咁講呢？我好記得嘅就係話，我小學就移民過嚟美國啦。咁其實最初嚟到美國嘅人生路不熟，上次都講過啦。咁我自己點樣去懷念翻嗰陣時啲小學同學呢？咁當然啦，就係咁聽歌係其中一個啦。所以今晚喺後邊我都會播一首我細個成日聽嘅歌啦。咁但係其實欣圖，你記唔記得我哋小學啊、中學畢業之前好中意做乜嘅？紀念冊。係咯，咁所以我就係覺得，當我哋睇翻啲紀念冊嗰陣時，我哋睇到嘅係文字。甚至係一啲 stickers，即係一啲我嗰陣時嗰啲朋友就好中意貼呢個 QOQOQB 啦。咁貼咗之後嘅就係一個圖案啦。咁但係其實喺呢個影像投射翻喺我哋個腦部，如果冇呢個情感中心嘅話，我哋係唔會諗起啊，當年嗰個同學咧好鬼衰嘅。咁跟住或者當年呢個同學我係有暗戀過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呢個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個紀念品係幫我哋去成長，幫我哋去長大咯。咁亦都因為呢個嘅情感中心，令到我哋會睹物思人喎。咁呢個一定㗎。咁你講起呢樣嘢嘅，其實我喺我嘅案例之中都有唔少去分享咯。咁每一次當我哋其實見到某一類病人嗰陣時咧，我會發覺佢哋會好中意去有呢樣所謂嘅紀念品 transitional object 嘅。你有冇興趣估下邊種病人咧？欣圖比較 obsess 嗰啲人，即係。咁當佢哋 obsess 嗰陣時，我相信佢哋唔單止係想不斷有條毛巾啊、teddy bear 啊，佢哋 obsess 即係佢哋會好想乜都要有㗎嘛。咁但係有一種病，當我哋患咗嗰陣時咧，其實係會令到我哋返去好似細路仔嗰陣時嘅喎。憂鬱病。憂鬱病啊，甚至呢個痴呆症啦。咁喺憂鬱病嚟講嘅，其實或者大家會話：哦，我點會有憂鬱病啊？我而家乜嘢都咁開心。但係其實當聽眾之中，如果有一日有可能喺醫院裏邊住得耐嘅，其實就係因為呢種寂寞啊、寂寥啊，身邊冇人去關心嘅，其實佢哋會慢慢有憂鬱。所以憂鬱唔係話淨係心理上面嘅問題，憂鬱其實都係一個醫學上面嘅病態。因為憂鬱其實其中有幾點嘅，就係話佢哋食得唔好啊、瞓得唔好，其實呢啲係好典型嘅醫學上面嘅病咯。咁但係更進深一步啦，當我哋憂鬱嗰陣時咧，我哋嘅情緒中心呢個 limbic system 就會更加強烈嘅去發揮。我哋睇到有啲嘢唔單止係會睹物思人。就好似你啱啱所講嘅，就係話我哋會有好多情緒、好多思維、好多思想去帶嚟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一啲憂鬱嘅病人或者一啲有痴呆嘅病人，佢哋就會好中意有 transitional object。所以有陣時我成日都笑㗎，我哋喺呢個精神科病院裏邊，唔單止見到有好多有思覺失調嘅病人啦，有好多好可愛嘅細路仔，佢哋會好中意拎住一個 teddy bear，甚至佢哋會話可唔可以俾我攞翻下平時屋企嗰個攬枕、個枕頭，去拎去醫院裏邊。但係如果係有一個嘅呢啲嘅物體可以俾到佢一個慰藉嘅時候，喺嗰段時刻係好嘅喎。所以呢個嘅 transitional object 係對某啲人，我覺得係一個慰藉，係好事嚟㗎，係咪呢？咁呢個都係嘅。咁點解我會咁講呢？就不如用翻《小王子》呢本書去好好地講下呢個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個紀念品啦。咁我好記得喺書裏邊呢，就有呢個小王子啦，即係書中嘅主角。佢係有金頭髮，佢係從一個不知名嘅星球嚟到地球上邊。咁當佢去地球嗰陣時，其實佢係去到沙漠一笪好人跡稀至嘅地方。而喺嗰度，佢係遇見咗一個飛機師。咁好多人就話其實係飛機師就係呢本書聖修柏尼嘅影照啦。係好似寫份自己咁樣。係啦，咁其實喺呢本書裏邊，當我哋嘅小王子遇見飛機師嗰陣時嘅，其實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偶然嘅遇合咯。即係好似我哋人嘅，其實
大家萍水相逢咁樣嚟到美國裏邊去互相認識，進而去交心一樣。咁小王子就帶住佢嘅天真同佢嘅純真嚟到呢個對佢嚟講好陌生嘅地球。所以上次我播咗首歌叫《地球很危險》啦，咁其實就係講小王子嘅。咁唔知大家如果聽到啱啱我講呢個歌名，會唔會諗翻起呢首歌？如果諗翻起呢首歌嗰陣時，其實可能就係你嘅情緒中心、你嘅情感中心喺度運行緊啦。就唔單止係你嘅左腦同你嘅右腦。咁對於小王子嚟講嘅，佢遇見呢個飛機師，其實佢好開心嘅，因為飛機師就好似一本教科書咁樣，可以話到俾佢聽地球上面有啲咩事發生緊。同樣道理，對飛機師嚟講，因為佢嗰刻係迫降喺呢個沙漠上邊嘅，所以對佢嚟講，小王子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可以知心、可以交到朋友嘅人。佢哋進深一步去互相理解咯。但喺當中你點樣去解釋呢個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咁點解我會講翻起小王子呢本書呢？咁其實喺呢本書裏邊嘅就係講到小王子到最終佢係離開咗地球。當佢明白到其實地球真係咁危險，亦都明白到佢屋企嗰朵玫瑰花係對佢嚟講咁重要嘅。佢走咗之後呢，我好記得飛機師曾幾何時講過呢樣嘢嘅。佢就係話，假如有一日我哋啦，即係我哋呢啲閱讀嘅對象喺非洲沙漠上面旅行，假如有一日你喺嗰度經過，佢叫我哋唔好行得咁快。點解呢？因為如果喺嗰度我哋見到一個小孩子嘅話，假如佢笑，假如佢有一頭金色嘅頭髮嘅話，假如有人問佢而佢唔去答嘅話，你就估到係邊個？就係個小王子啦。咁其實喺呢一段對話之中，我哋可以知道嘅就係話，飛機師已經成功地將小王子融入咗喺佢心底裏邊，而我哋呢個心其實就係我今晚所講嘅 limbic system。呢個情感中心咯，因為飛機師同小王子已經彼此係產生一段嘅關係啦，有一個嘅友誼啦。咁所以就算小王子離開咗，唔喺佢周圍嘅時候，佢見到一啲類似小王子嘅影子嘅時候咧，都俾佢能夠諗翻起小王子。係啊，咁我哋第二點講到嘅就係話，今晚我哋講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啦，呢個紀念品啦。咁其實就係當飛機師望向天空上邊睇到滿天嘅繁星，佢就會諗起小王子啦。咁其實所以我哋今晚發覺咗嘅就係話，喺呢一本書裏邊，其實唔單止係一個好優秀嘅文學咯。即係最初對於我嚟講嘅細個睇，我只不過以為哎呀好得意啊，一個小王子歷險記咁樣啦。到我今次睇翻，我最初會覺得啊，因為我好仰慕 Dr. Valen 而呢本書變咗係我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個紀念品啦。到進深一步，我發覺，原來我讀咗咁多年書，冇諗過喺一本文學裏邊，竟然有咁多科學或者我哋醫學裏邊嘅例證或者一啲嘅理論咯。而對我嚟講嘅就係話，當我睇到呢啲文字，當我睇到滿天嘅繁星，唔單止係話一個影像咯，而真係真真正正令到我明白到，原來我哋嘅左腦右腦運用嗰陣時都唔夠啊，就係要有呢個情感中心，而情感中心令到我哋引展到嘅就係話，喺我哋嘅周圍或者我哋嘅生命裏邊，其實有唔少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唔少嘅紀念品咯。而呢啲紀念品可能係即係唔同形式嘅一樣嘢咧，都係俾我哋能夠回憶翻好多同過去嘅一啲嘅事與物嘅一啲嘅經歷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好緊要，都係講到就話我哋要同呢啲嘢建立咗一啲嘅關係，建立咗一啲嘅經歷，先至有呢個嘅回憶啦。即係但係如果有時有啲人係好理性嘅，見到嗰個人我只係記得佢幾高幾肥啊，或者係一啲好多嘅 data 嘅時候，冇嗰個經歷嘅時候，有時就好難帶起一啲嘅回憶嘅。咁就係從小王子嗰度原來都睇到咁多嘢嘅，不如我哋偷偷翻嚟嘅時候，繼續都係從小王子嗰度睇下又有啲乜嘢嘅啟發啦。嗱，胡醫生，你今日咧就同我哋用《小王子》呢一本實在係一本法國嘅名著嚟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如果係睇英文睇中文呢，都係一本嘅翻譯本嚟嘅。咁但係呢一本雖然係一本好簡單、好唔係好厚嘅一本嘅小說啦，但係
個內容我覺得就真係可以搭出好多嘅味道，同埋就好啟發性嘅。咁而一本書呢，我覺得對胡醫生你嚟講呢，係越嚟越有呢個意義啦，係因為你嗰個嘅算係你嘅恩師啦，或者你有一個嘅前輩啦，Dr. Valence 介紹俾你嘅，recommend 你去睇嘅時候，你即係再睇嘅時候，你就加重咗個意義噶咯。係啊，其實係佢即係令到我諗起喺一本文學裏邊，其實可以學識到好多嘅科學咯。係。咁喺呢本書裏邊嘅，你啱啱都講到一樣好重要嘅，就係話去建立關係啦。咁其實喺小王子裏邊咧，仲有另外一個大嘅主人翁嘅。咁呢個主人翁咧，就係隻狐狸啦。冇錯啦，就係一隻小狐狸啦。咁通常對我哋嚟講咧，小狐狸就古古惑惑啊。但係喺呢本書裏邊，小狐狸其實就係一個哲學家啦。係。咁其實小狐狸咧就講咗好多嘢嘅。佢就話有千千萬萬個小王子，亦都有千千萬萬隻小狐狸。咁其實對佢哋嚟講係冇乜關係，可有可無。咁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好似身邊嘅我哋都係萍水相逢。嚟到美國裏邊，可能大家都係去揾緊呢個所謂嘅 American Dream， 呢個美國夢啦。係，但係當阿小狐狸同阿小王子話，即係就算玫瑰花咧都可以有千千萬萬咁多嘅時候，當時阿小王子好傷心噶喎。係啊，因為其實最初小王子離家出走嘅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星球上邊唯一一朵嘅花，令到佢覺得好唔開心。佢就逃離咗呢個星球啦。咁喺佢逃離之中，佢遇見有好多事、好多人同好多物，就好似我哋啱啱所講嘅。當我哋年紀越嚟越大，我哋呢個情感中心係會越嚟越豐富，呢個 limbic system 係會變咗越嚟越有意義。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咁多個月之前都講 Dr. Valence 嘅 study 嘅。Dr. Valence 嘅 study 裏邊都講到，就係話當我哋越嚟越成年，越嚟越變成呢個年紀比較大嘅人之中，好多佢哋雖然會懷念以前佢哋年輕力壯嘅嗰種感覺，但係其實好多佢哋都會話：你就算俾我揀嘅，我會要翻今時今日嘅我，因為今時今日嘅我充滿智慧，充滿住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咯。而我諗，當我喺呢本小王子裏邊睇到嘅就係話，呢個認知唔係話我哋讀咗幾多書，唔係我哋去睇咗幾多報紙，而真係我哋對每一件事嘅睇法，每一件事嘅感受咯。咁呢一個就係講到佢小狐狸同阿小王子跟住講，就係佢嗰個彼此建立嗰個關係啦，係咪？係啊，咁其實小狐狸就講咗就話，當你去馴服咗我，去養我嗰陣時，我哋就互相對大家有一個需要啦。因為對你嚟講，我已經係宇宙裏邊唯一一隻嘅小狐狸，而同樣嚟講，對小狐狸嚟講，小王子都係宇宙裏邊獨一無二嘅。咁其實當嗰刻小王子聽到小狐狸講呢樣嘢嗰陣時，佢明白咗一樣嘢咯。其實唔係因為喺佢嘅星球上邊得一朵花，而係真係當小王子將佢嘅感情、將佢嘅感受投入咗呢朵花裏邊嘅話，呢朵花變為咗好特別、好唯一咯。咁其實我哋今晚講到嘅就係話喺科學裏邊，我哋講到好多所謂嘅紀念品啊、transitional object、情緒中心。其實我哋嘅普羅大眾，我哋嘅聽眾，其實你哋每一個人都知道呢啲係咩咯，只不過科學家將佢哋加咗幾個好 fancy 好特別嘅名，咁就變咗一套好好嘅理論。但係其實真係簡單到係當我哋去在乎一樣嘢，去勇於去感受一樣嘢嗰陣時，我哋人會變得勇敢，人會變得願意去付出。就係好似小狐狸同小王子講嘅，就係話當我哋願意去建立一個關係嗰陣時嘅，佢哋大家對大家嚟講就係獨一無二啦。係，就係我睇到呢度嘅時候呢，我就好諗到我個一位嘅朋友啊，即係佢之前呢都成日聽到有好多嘅新聞啦，講到一啲中國嘅孤兒啊嗰種嘅情況啊，或者甚至覺得佢哋好可憐啊。咁佢開始嘅時候就真係當一啲嘅新聞嚟去睇啦。咁同埋啊，即係佢哋真係好可憐，可真係好慘喎咁樣。即係我哋普通人睇呢啲新聞都會有呢啲咁嘅感覺啦。但係到有一日佢真係去領養其中一個孤兒嘅時候，同呢個孤兒建立個關係嘅時候呢，
我又覺得真係好唔同啊！即係喺佢呢一個領養嘅女嗰度，同佢嘅關係就已經唔係話即係新聞入邊嗰班孤兒真係好慘啊，嗰種嘅感覺啦，而係哇！我呢個女佢而家點啊點啊點啊，即係佢同我講起嘅時候咧，就真係佢呢個領養嘅女同佢嗰個關係嗰種嘅。即係產生出嚟嗰種嘅化學作用啊，嗰種嘅開心啊，嗰種嘅關懷啊，或者呢個女有啲咩發生，對佢嗰種嘅擔憂啊，或者開心啊，真係完全唔同嘅。呢個就好似正話講到，就變成獨一無二啦，就唔係只係一段嘅新聞啊。係啊，咁其實你講起新聞嘅，正如好似今個月我同大家分享呢個 New Orleans 嘅漏油事件啦。咁其實自從嗰次之後，我都有不斷日日去追蹤跟蹤漏油事件，咁好似啱啱我哋都聽到新聞講嘅就係話政府要求 BP British Petroleum 繼續用24個小時去睇下漏油嘅情況點啦。咁其實當我哋睇到呢啲新聞嘅，可能我哋會漠不關心，因為我哋冇呢個感受，冇身同感受。但係當我哋身同感受嗰陣時，其實我哋就係運用緊我哋嘅 limbic system， 我哋嘅情緒中心。我哋唔單止係用我哋嘅左腦去接收一啲新聞，而我哋真係再進一步，好好地將我哋嘅左腦、右腦同情緒中心混合而去運用，而去產生一種共鳴，去體現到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關心咯。即係正如好似小王子裏邊講到嘅，就係話，當我哋可以互相有需要嗰陣時，當我哋係獨一無二嗰陣時，其實我哋已經建立咗個關係咯。咁對我嚟講嘅就係話，估唔到一本咁簡單嘅童話小說之中，俾我學識咗嘅唔單止係一層心理學，即係心理學其實就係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啦，而真係估唔到嘅係會學到一啲神經科裏邊懶高深莫測嘅理論咯。因為真係聽到呢啲理論，感受到呢啲理論嗰陣時，我先發覺到，哇！讀咗咁多年書都估唔到，其實大家都去認識到呢啲理論，只不過我哋真係未有數據去證明到究竟要點樣去刺激個情緒中心啊？點樣去令到個情感中心去更加發揮咯？係，即係有時係用醫學嘅一啲嘅好多嘅常識嚟去解釋我哋平時所發生嘅嘢啊嚇。係啊，咁所以亦都即係俾我自己諗起，即係有時即係當我自己就我個人根本係比較係理性啲嘅，咁但係當我慢慢喺呢個從理性變成一個感性啲嘅人嘅時候呢，我就發覺真係好唔同㗎，就好似正話講到話，即係當我哋睇見一啲嘅事物，當我哋投入個感情，當我哋同嗰個事物或者一個人建立一個關係嘅時候，你再睇翻佢呢，或者睇翻嗰件事物呢，係完全唔同嘅，個感覺個感受係完全唔同嘅，即係你唔會再係好數據咁樣嚟去講嗰樣嘢呢，而係你帶住個感情嚟去講呢。我覺得係嗰個先令我覺得原來自己係比較有血有肉多啲啦。而家咁喺我細個嗰陣時呢，就有某一隻名錶嘅廣告。名錶嘅廣告裏邊呢，就有一句我好中意背嘅嘢，就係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咁其實最初我聽到嘅就係話好瀟灑喎，原來擁有過就得嘅。咁但係其實睇翻心理學，睇翻呢個神經學，甚或至簡單到睇翻小王子嘅，我發覺到曾經擁有其實係唔足夠嘅。當我哋講曾經擁有，只不過我哋係逃避緊一件事咯。而小王子裏邊一個好大嘅中心就係話，對於隻小狐狸啊，或者對於個飛機師嚟講，雖然小王子係離開咗，但係其實當小狐狸佢望住啲麥田，因為麥田係金黃色嘅，佢會諗起小王子嘅金髮。對於飛機師嚟講，佢睇到滿天嘅繁星，佢會諗起小王子係翻返去佢個星球。我先明白到呢個曾經擁有，我哋最主要嘅係將呢個外在嘅物品去融入我哋嘅心底裏邊，融入我哋嘅感情中心，呢個 limbic system。而進一步，我哋可以用唔同嘅 transitional object， 唔同嘅紀念品，去令到我哋去懷緬一啲事、一啲人，而令到我哋進一步去成長咯。所以對於我嚟講，而家聽到呢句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最主要嘅係當我哋去擁有嗰陣時，我哋要去珍惜，要將呢種感覺化為一種永恆嘅。
咁我諗即係好得意嘅，其實我哋今晚都講過就係話，當我哋去運用一啲 transitional object，好多陣時就係因為我哋有傷感或者有人離去唔開心啦。咁其實聽翻一啲同我哋一齊長大嘅歌嘅，都真係可以帶出我 so far 每個禮拜二都同大家去分享嘅就係話，喺 Dr. Valen 呢啲 studies 裏邊，我好希望嘅就係話去睇到我哋喺一個成人發展計劃裏邊係點樣去成長，點樣去陪我長大，互相修補咯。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嘅，即係最初啱啱都講過就係話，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啦。其實失去唔係一定咁差㗎，係當我哋失去嗰陣時，就正如好似呢個飛機師失去咗呢個小王子咁樣啦，佢可以睇翻天上面嘅星星，諗翻起小王子。亦都對於呢個小狐狸嚟講啦，當佢睇到麥田嘅話，其實佢係真真正正諗翻起小王子嘅頭髮咯。咁其實就係最緊要，我哋生命裏邊可唔可以去揾到一啲我哋追求嘅嘢，一啲紀念品，而去發揮到我哋嘅 limbic system，去令到我哋嘅情感中心更加豐厚，就算喺呢個經濟唔好啊，喺呢個動盪不安嘅時代，我哋真係去堅強到底，去勇往直前咯。但係好多時我覺得喺我自己最低落或者係最唔開心嘅時段呢，好多都係因為呢一啲嘅過去嘅一啲嘅經歷啊，或者同人擦身一齊有經歷過嘅一啲嘅關係，就俾到我力量㗎喎。即係當我一回憶到呢啲嘅情況嘅時候，或者我一諗翻起呢啲嘅情況嘅時候呢，就俾我有勇氣再繼續行落去嘅。咁係啊，你啱啱講起呢幾句説話嘅，就令到我諗起我哋中國人好中意講嘅就係話化悲憤為力量。咁其實即係真係直至到啱啱嘅。我覺得每一次講呢句嘢，好似係自我安慰啊，即係唔開心嗰陣時，你咪要努力啲去奮鬥。但係其實唔係咯，喺醫學裏邊嚟講嘅，我哋會同啲憂鬱、一啲唔開心嘅病人講嘅就係話，你唔好停止工作。因為當你停止工作嗰陣時，你會更加頹廢咯。因為當我哋唔肯去用我哋嘅腦部嘅話，我哋嘅腦部其實會不斷喺度萎縮咯。其實係有好多科學嘅證據去話俾我哋聽，當我哋唔開心嗰陣時，我哋要繼續去同步向前，繼續去努力咯。咁其實就係真真正正嘅就係話，我哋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幫呢啲身邊有需要嘅人揾到一啲紀念品，揾到一啲 transitional object，而更加重要嘅係將呢啲 transitional object 呢啲外在嘅物品去慢慢融入去心底裏邊，令到佢化悲憤為力量咯。係，但好多時就係你自己都可以成為佢開始呢個嘅奮鬥嘅一個好緊要嘅一個部分啦。即係好似你紅日入邊有首歌都係話，結伴行嘅時候，千山也一定能踏過啊！即係如果你有人同你一齊行嘅時候，有好多嘅困難，好多嘅就算點樣個命運令到你顛沛流離呢，你都可以一齊踏過噶嘛。因為有人同你一齊啊嘛，就因為呢個關係，大家彼此嗰個建立。嗰種所產生出嚟嗰種嘅化學作用係好犀利㗎。係㗎，咁其實呢幾日嘅大家都應該感到 LA 真係熱到冇得再熱啦。咁其實當咁熱嗰陣時呢，我就諗起《紅日》呢首歌啦。咁其實最主要今晚播呢首歌嘅就係因為之前嗰幾日熱得太緊要，就算喺架車裏邊開住個冷氣呢，都真係控制唔到呢種紅日嘅熱咯。咁但係即係當我聽到呢首歌嘅，我發覺唔單止係我嘅右腦去產生共鳴，而真係我個情緒中心聽到呢首歌會諗到好熱啊，好想去奮鬥啊。而喺呢首歌裏面都有講到呢個飛機師對小王子嘅諗法咯，即係當佢諗到呢個夜晚嘅星星，當佢哋輕輕閃過嗰陣時，就會閃出嚟每個希冀如浪花。咁其實當我聽到呢首歌嘅，都會真係諗到嘅就係話，每一次唔開心啊，或者每一次開心想高唱一首歌呢，其實紅日係會不斷喺我嘅心底裏邊去飄過啊、飛過咁樣咯。咁其實真係聽到呢首歌嘅，我都好希望嘅就係我哋每一個人嘅都會有一種衝勁，有一種熱誠去面對前面嘅不安咯。係，同埋我哋真係好似你今日同我哋解釋到嘅一個嘅 limbic system 或者呢個嘅感情中心咧，如果我哋能夠多啲用嘅，就好似小王子入邊都有講到就話，即係我哋如果用心去睇嘅嘢咧，可能係更有價值嘅。
就更重要嘅嘢係眼睛冇辦法睇到嘅，即係用心嚟去睇，我哋可能睇到更有價值嘅嘢，或者係同人之間所產生嗰個關係，係俾我哋係好多困難嘅時候好多嘅力量嘅。咁喺度都好多謝胡醫生你喎。咁其實呢，喺呢本書裏邊嘅，今晚我哋就講咗一本書啦。咁我諗唔少嘅聽眾希望今晚大家都會喺床頭裏邊揾翻下呢本書，揾唔到嘅去買翻本書啦。咁但係其實喺呢本書裏邊呢，有幾句説話令到我真係覺得好感動，或者可以作為今晚聽咗咁多理論啊，聽咗咁多哲理啦，咁我哋點樣去用呢？其實喺呢本書裏邊嘅講嘅就係話如果當你想去建造一隻船啦，你唔係話淨係叫啲人去搜集木材，你唔係去叫啲人去做嘢，亦都唔係叫人去發號施令，而係你去令到身邊嘅人諗下呢個一望無際嘅海。咁其實我哋喺 LA 住得咁近嘅，有 Long Beach 啊、Santa Monica Beach 啊，我好相信大家喺過往呢幾個禮拜都有去過呢啲咁嘅地方噶啦。咁但係當我哋去引起我哋嘅身邊嘅人產生共鳴，諗起一望無際嘅海嗰陣時，其實就可以起到我哋心裏邊呢艘船，就係將我哋呢個情感中心去發揮佢應有嘅力量。所以都好希望大家去諗下喺今日裏邊有冇3件事係真係會令到大家覺得需要感恩。